日我哋去睇動物，book 咗架車去 Safari World。就係呢度做都駱駝啊，斑馬同駱駝一齊咯。哇！斑馬，仲有雀仔啊！有隻水斑馬，長頸鹿喎。壞咗嚟咯。哦，你而家睇斑馬啦。長頸鹿啊！見唔到長頸鹿啊？隻斑馬細佢幾多？隻長頸鹿幾大隻？呢隻走過嚟啊！攝鏡斑馬撞佢，定係碌竹會棘親咧？你估佢有石頭有碌竹嘅咁搞笑嘅，睇下撞得碌竹，諗住撞得碌竹，佢識喊過啊！咁我哋應該係可以喺上面嗰度餵嘢咯，有人嘅喎。好多長頸鹿啊，真係啲人類就去影緊相喎。係啊，唔知第一陣間都會。仲有個人類企喺度喎。長頸鹿先。哦，左邊。哇！Lino 啊。冇名啊！犀牛啊，邊度冇名冇角嘅喎？冇名河馬喎。河馬。河馬同犀牛兩樣嘢喎。記得咗添。係啊，好驚撞到啲車，上次記唔記得喺福岡嗰次咧？咪要揾個斑馬車頂住嘅，上次啲犀牛驚佢撞我哋啊！有冇屙屎啊佢哋？鹿啦，斑馬啦，哇！啲鹿隻角幾長 ？BB 鹿嗰隻角幾長？好長喎啲鹿真係。佢係咪戴咗頭盔？隻角咁得意嘅。後邊。BB 鹿冇角嘅喎。哇！ BB 鹿就冇角嘅喎。斑馬。點解咁多斑馬嘅？係咯，啲斑馬真係周圍行喎。哇！呢隻啡色斑馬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個 BB 斑馬啡色㗎。跟住行。肯定係媽媽啦，呢個係。係咯，即係爸爸唔講嘢嘅，媽媽唔係媽媽嚟嘅，喺口噏噏喺度講緊嘢啊。唔係啊，啡色。係咁講緊嘢嗰隻斑馬喺個口係咁講嘢，咁講嘢。咦鵝啦喺度。有啲咁大隻嘅係咩？邊隻啊？呢隻人類咯，人類媽媽咯，咁大隻。揸緊機個人類媽媽咯。係咯，全靠呢啲角啊，先至冇咁容易俾獅子老虎食啫。佢哋佢啲角向後嘅，就係驚啲老虎、獅子撞到佢咬佢條頸咧，專登向後咧插住佢哋。牛嚟嘅喎，原來係。哇！好大，哇！好搞笑喎佢哋。望住你。好重啊！嗰度個頭好重咯。好似咬緊嘢啊！你見唔見到佢？咁大個頭，唔係咁大隻角。你係咪咁樣依隻咬緊嘢啊？係啊！我見到。我見到媽媽啦。獅子啊，同媽媽一樣咁煩呀。咩啊？不是幾溫柔善解人。獅子啊，肥獅子。嚇，肥獅子添啊！F 晒呢邊有啦，獅子嚟啦！獅子喺邊度？呢度。哎呀，哎呀，飲緊水喎佢，幾乖。飲水啊！媽媽最中意就飲水㗎啦。呢隻唔肥啦，哇幾隻？我睇下隻爸爸俾人打到，俾人打到瘀咗啦，打到瘀晒嚇，幾慘！成日俾人打啦，肯定啊！轉頭又俾媽媽打啦。有一個瞓咗喺度，佢而家飲水。有一個瞓咗喺度，一個瞓喺度。係喎，哇！呢度有一隻瞓覺。又俾人打到瘀晒隻都，真係慘嘅。哇！點解咁瘀嘅佢？俾人打咯，俾媽媽打。又係隻手受傷喎！哇！呢隻又喺度瞓覺。有少少。又係匿埋嘅喎。
啲 tiger 係，啲 tiger 影唔到啊！次次都係咁喎佢哋。你記得我呢度樹底嗰度。上次福岡又係咁喎。佢哋中意咁㗎。啊，我知點解，因為嗰啲竹咧好似佢啲紋，因為埋佢就覺得匿埋嗰度有保護色啊。見唔見啊？同啲竹一樣食，佢又做埋有保護色。啊！呢度有隻近啲，呢度有隻近啲，擘大個口好似風風咁樣樣。係喎，呢個呢隻度。呢度。喺個底度啫嘛，最近呢個。呢度。木嗰隻底嗰度啊，橋嗰度啊，好近咋。原來啊，兩蚊劈劈。見到隻老虎啊！喺呢度啊！瞓咗喺度，望住都眨眼。影唔影到你啦？你望過嚟啊，家姐。眨眼。個視眼光㗎，好難影㗎。影唔到啊！後邊光前面暗，好難影㗎。人類變。哇！好靚喎，家姐你影得。哇！哇！點解啲熊全部瞓覺，瞓到咁懶嘅？你睇下見到佢有擘大咗個口。好搞笑啊！有追定冇追啊？有追㗎，係咪啊？藍孩子嚟㗎。藍孩子女孩子啊，好似冇追喎。睇唔到喎。屍熊部位啊，影佢。好核突啊！呢隻好難啊！呢個木定係熊仔嚟㗎？呢個係熊嚟。成嚿木咁咧。係咯，我都係諗緊呢啲。好似好攬喎呢隻嘢。哇！好熱喎，佢嘿嘿聲我瞓到。真係好熱，但係冇汗㗎喎，想講濕晒但係冇汗嘅。玩緊水啦，同我哋尋日一樣，喺度漂流啊！有隻熊喺度跳緊。佢瞓緊覺。啊！邊度有隻熊喺度跳緊？哇！睇唔到添。咁好似我哋琴日玩緊漂流咁懶喎，真係。日日等到隻腳瞓覺，同你差唔多喎。佢哋真係差唔多。One eternity later。而家我哋去到 Safari World 啦。其實頭先已經去咗呢個 Safari Park 嗰度咧，坐前面嗰個姨姨架車，兜咗個圈，跟住你一入場咧就準備睇戲，唔係睇 show 同埋玩嘅。好啦，一入場啦，攞飛先。好核突啊！佢嘴笑緊啊！佢反咗個唇笑。Lala， 佢叫 Lala。坐啱位喎。我想飲嘢多啲。好啦，終於嚟到餐廳啦，行咗勁耐。啱睇完個 show 咧，超級熱啊！我哋曬咗勁耐太陽。而家咧，喂，家姐唔夠高喎，砰砰聲咧，再加埋啲火啊！好熱啊！啲火仔。哦，呢度都要等下，不過唔緊要，冷氣排隊都冇所謂。有冷氣排隊都冇所謂啦，係咪啊？呢間係花餐廳喎，家姐最中意花㗎喎。
好味啊！嗰時咗嚟試得俾你試丁滿啊！你話我有食蟲喎，你有冇嘢俾你食喎？係嘛？喂，我哋嚟到呢度影，喂長頸鹿，好多長頸鹿啊！一人攞。我自己頭影咗先，喂長頸鹿。我拍緊片啊！你埋試下呢隻啊，唔使驚啊！哇，好斯文啊，斯文過你啊！我要餵下你先。嚟啦！嗰度有隻，嗰度有隻。好慘呢隻咁細隻啊嘛，矮啲嘢，應該 B B 嚟嘅隻。係喂 B B， 好影緊㗎，影緊啊，紅色啊！食你隻手啊，陣間！你好啊！如果向上少少啲雪條，嗰度有4隻長頸鹿喎，咁我哋嗰邊餵啊，不如。